弟兄姊妹大家好，又到咗我哋預苦期40日靈修之旅嘅時間，今日已經去到第30日啦，恭喜大家，因為我哋行咗3/4嘅路程，亦即係話仲有10日，我哋就會到復活日啦。請大家繼續加油努力吓。而今日嘅經文呢，記載喺舊約耶利米書31章34節嘅。他們各人不再教導自己的鄰舍和弟兄說：你該認識耶和華，因為他們從最小的到最大的都必認識我。我要赦免他們的罪孽，不再記得他們的罪惡。這是耶和華說的。他們各人不再教導自己的鄰舍和弟兄說：你該認識耶和華，因為他們從最小的到最大的都必認識我。我要赦免他們的罪孽，不再記得他們的罪惡。這是耶和華說的。上帝話我唔會再記得佢哋嘅罪惡啦。當以色列人聽到呢句說話嘅時候呢，應該係心裏面感到非常之釋放。相信大家都有試過得罪人嘅經歷，係咪？我哋好可能呢就會內疚啦，我哋又唔知點樣面對嗰個人啦，或者我哋亦都好希望呢，如果真係見翻對方嘅時候呢，佢呢真係會乜嘢都唔記得，我哋做嗰啲衰嘢完全唔記得啊！希望大家嘅關係好似呢以前一樣冇嘢發生咁樣啦。曾經有位弟兄同我講，佢話佢出咗軌啊，被太太咧捉到井。佢雖然認咗錯，求寬恕，而太太亦都寬恕咗佢，但係佢心裏面嗰種罪疚同埋恐懼咧，亦都仍然存在噶。唔知道咧，太太係咪真係寬恕咗同埋忘記咗？當上帝話唔再記得佢哋嘅罪惡嘅時候啦，唔係只係表面講下咁就算嘅，唔係只係一啲安慰說話嚟嘅，而係神真係好似將嗰啲粉筆字抹咗佢一樣啊！呢種不計算別人的惡呢，就係哥林多前書13章所講嘅愛。神就係咁樣嚟到愛我哋。不過神可以咁做啫，人就有一啲難度啦，係咪？我哋只需要講一句說話，一個動作，都可以帶嚟誤會啦、猜疑啦、敵意同埋疏遠嘅。講一句說話呢，就可以吉到人哋落個心裏面噶啦。你唔需要用任何武器，你都可以殺咗佢噶。而往往呢啲人呢，都係呢我哋最珍惜嘅人嚟嘅，係夫妻嘅關係啦，係父母子女嘅關係啦，係兄弟姊妹嘅關係啦，係你嘅好朋友啦。喺今天充滿敵意嘅社會裏面嚟講呢，我諗我哋都會明白噶。嗰啲掌權者繼續叫我哋呢唔好忘記嗰啲民族大義啊，例如以色列點樣同巴勒斯坦成為世仇啦，而中國亦不斷咁去重複八國聯軍嘅欺壓啊，日本喺2次大戰嘅時候點樣欺負中國人咁樣啦，又例如喺美國嘅黑奴嘅歷史，如今呢仍然喺種族問題上面糾纏噶。喺香港嘅日子，亦都有口號話不想忘記，未敢回憶。嗰啲傷痛嘅回憶，可能係我哋親身經歷過嘅，亦都係我哋好刻意咁樣將呢啲傷痛嘅歷史傳到落下一代。我唔係話要否定歷史，因為歷史確實係需要認清楚同埋傳落去噶。但係我亦都唔係叫你呢馬上去寬恕嗰啲得罪你嘅人，因為只有你自己先至最明白你自己嘅感受。其實我哋冇能力去叫整個群體一下子去改變，去寬恕其他人嘅，因為冇一個人嘅傷痛係一樣嘅。呢啲罪惡嘅循環就好似咧無法中斷一樣，代代相傳。不過耶利米佢嘅說話咧，或者俾我哋一啲嘅出路嘅。佢話咧，各人不再教導自己嘅鄰舍同弟兄，你該認識耶和華，因為他們從最小的到最大的都必認識我。我哋可以幻想一下，每個人呢，如果心裏面都認識耶和華嘅時候呢，係一個點樣嘅情況呢？咁乜嘢係認識耶和華先？喺上一節嘅經文呢，其實已經講清楚噶，就係咧神將佢嘅律法呢都寫喺佢哋嘅心裏面，亦即係話每個人都知道神嘅律法係點，亦都按神嘅心意而行。既然每個人都按着神嘅心意而行，我哋自然就唔使再花氣力咧嚟到勸人信耶穌噶咯噃。呢件係一件非常好嘅事嚟噶。
而另一個重點就係咧，當我哋時常好落力叫人去信耶穌啊，去認識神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咧，我哋都係着眼於人哋嘅罪㗎，彷彿咧就同人講：你有罪啊，你有罪啊，你要耶穌，耶穌寬恕你嘅罪。但係呢段經文咧，唔係着眼於別人啊，叫我哋，而係要我哋認清我哋自己心裏面究竟有冇真正嘅認識耶和華，我哋心裏面有冇神嘅律法喺裏面，我哋明唔明白上帝嘅心意。所以呢個重點再次落返喺我哋身上面，我哋有冇真正認識神呢？我哋有冇真正認識佢赦免嘅大能呢？其實神係絕對有能力打破呢個罪嘅循環㗎，讓我哋有一個重新再來嘅機會，亦都好簡單嘅啫，唔使我哋做啲乜嘢㗎，只要將我哋嘅破碎嘅心帶到佢面前就可以㗎啦。我哋相信佢一定會修補呢個破碎嘅心。神佢話佢可以忘記，但係佢冇講過叫我哋忘記嘅。而我覺得正因為我哋記得，所以我哋先能夠領受呢個赦免嘅恩典。我哋正因為記得，所以我哋知道呢一個嘅恩典係何等嘅珍貴。盼望喺呢個預苦期裏面，我哋繼續去反省我哋自身嘅生命，我哋繼續去經歷上帝俾我哋嘅赦罪嘅恩典，以至到我哋可以去了解別人嘅感受，亦都去放低我哋自己，赦免別人啦。求主幫助我哋一齊嚟禱告。我哋主，我哋感謝你，因為你話過你唔再記得我哋嘅罪，呢句話係令我哋幾咁得釋放呢？但係主，我哋有時咧真係唔係好明白，我哋點樣能夠去忘記呢？但係主，你冇叫我哋忘記，你反而繼續嘅去看顧我哋，恩待我哋，你繼續賜恩俾我哋。就正正係因為我哋記得自己過往好多不足，好多行差踏錯，以致到我哋嘗到呢個嘅恩典係幾咁嘅寶貴。亦都求主教導我哋，當我哋嘗過呢個恩典嘅時候，我哋識得點樣對待別人，我哋懂得去饒恕，懂得繼續去按你嘅心意去生活。求主幫助，感謝你聽我哋嘅禱告，阿門。